大家好，我係造田電子嘅阿鐘。而家香港夏天嘅天氣咧越嚟越高，求其都係30-40度嘅。呢啲天氣熱嘅環境咧，無論你係地盤做嘢還是戶外做，非常容易出現頭暈甚至中暑嘅，非常之危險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咧，我相信好多師傅都會選擇風扇衫。咁無論你係買咗還是未買到，可以睇呢件。點解要買呢件？我介紹身上呢件 CMC 嘅沙窩風扇衫咧。咁啊，佢有兩個好處嘅。第一，佢係防水防塵嘅。防水防塵咧，即使你嘅環境咧幾多塵啊、幾多污糟嘢啊，飛到呢個風扇裏面咧，佢都唔會怕積塵啊、損壞啲摩打嘅。咁第二樣嘢，咁啊，你清洗嘅時候就非常之方便嘅。一陣我哋拍條視頻咧，教大家點樣清洗嘅。好啦，我哋唔講咁多，我哋直接試一試呢個風扇有幾防水，係咪會吹嘅？睇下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對沙窩風扇。咁我打開佢。咁啊，呢個接口，咁啊完全就落水裏面嘅，係啊，咁啊接住水裏面沖，接住洗，甚至連呢個位 ，OK， 我哋就攞出嚟試一試佢。一管咧，係喐緊嘅。OK。大家可以清楚見到咧，啱呢個風扇浸完水通咗電，咁啊風扇都係正常咁樣運作嘅，咁啊連故障防水防塵咧絕對係一流嘅。呢款 CMC 嘅沙窩風扇咧係真係做到防水防塵嘅，真係做到耐用襟用嘅。無論你係地盤做嘢啦，或者係戶外開工啦，咁啊我都非常推介呢一款俾大家嘅。咁而家我哋門市有現貨，就唔需要等，唔需要預定嘅。咁啊，想入手嘅朋友咧，歡迎嚟我哋門市選購，門店同埋網上都有得訂貨。而家還有限時優惠嘅，性價比超高。嚟關注我哋啲朋友咧，記得俾個關注啦。咁啊，隨時可以關注我哋啲最新動態同埋最新優惠。咁啊，唔好錯過啲着數啦。多謝。